Hello，早晨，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咁我係香港表妹 Annie。咁呢度係邊度咧？好明顯啦，呢度就係豆芽蘭啦。咁點解嚟豆芽蘭咧？因為應呢個香港朋友要求咧，佢話我真係好中意食豆芽蘭嘅麵啊。咁啊，不如直接咧嚟豆芽蘭呢度咧，係整一個咧係豆芽蘭麵俾佢食下啦。咁啊，順便咧，我哋咧要去一個咧係好多人咧都叫我去嘅地方，我仲未去嘅，今日就一定要去啦，就係古達呢個地方啦。咁而家我哋先食咗係豆芽蘭麵先，之後咧再去下一個景點。Kids run through the colors, chasing bubbles in the haze. Clouds on fire, sun begins to leave. We drive out to the water, paint our names into the sea. Freedom in summer, wind in my shirt, I'm a 耶，到咗啦！我哋咧司機建議我哋嚟呢個咧係蜂蜜場啊，蜂蜜場。咁而家就一齊入去，你睇下，你睇下我。有嗱，我哋除咗有香港朋友之外咧，其實仲有我呢個表姐啦、媽咪啦一齊嘅，可以包車連司一齊嚟。咁頭先咧問咗我哋講下咧嗰個豆芽蘭麵啦，咁咧我哋大家覺得咧放黃酒咧就好食啲，但係咧佢普通炒嗰個咧就麻麻地，因為可能咧今日咧假期啊，好多地方閂咗，咁啊好多人咧一齊嚟間嘢食，咁佢炒唔切，或者炒到咧就係普普通通咁樣咯，就唔夠我哋上一次響 KK。入邊去同一間店係呢個間分店啊嘅好食咯，煮得，但係佢哋覺得黃酒都 OK 嘅。好，而家我哋呢度準備入去，我入嚟呢度，因為主要想買蜂蜜，係咯。咁買蜂蜜呢度直接簽個名就得嚟買啦。因為我哋話都唔使我哋話唔使去睇嗰啲即係蜜蜂一排拎上嚟嗰啲蜜蜂場咧，佢哋話冇乜興趣，純粹想買蜂蜜咁 OK 啦，入嚟呢度買啦。係啊，想買呢個蜂蜜啦，新鮮嘅，呢個品種嚟嘅。亞洲係一個品種嚟嘅。哦，呢個係，睇下先，呢個係我嘅靚女表姐 Fanny， 本地人嘅，一齊嚟。我 ML 嘅呢個係。呢個就唔可以飲嘅，呢個係我呢個結好多喎。呢個22蚊啊，我見到個價錢啊，100 ml 22蚊，25蚊，我可以試嘅。Boleh try？ 咦？哇！哇一咁樣30幾蚊都唔係貴喎。咁點解會有呢啲顏色唔同嘅？100%啊！咁點解有啲淺色有啲深色嘅？Ini hutan punya, ini yang lebat di ternak, kemudian yang ini kololot。唔同品種呢個係嗰個係森林入邊嘅。哦，即係全部都100%蜜糖，唔同品種。呢個就冇咁酸啦。OK， 試下蜂蜜先。呢個酸酸都係酸酸地啊！呢個真係酸酸地。Ini yang ini ya。呢個係呢個 ，OK，呢個係呢個。Ada anu。呢度酸酸地，頭先嗰個就真係係咯，但係都 OK， 真係好真。要唔要試？你覺得咧？呢個係咪酸酸地啊？真係。OK， 喂，呢個平時蜜糖，呢個係平時嘅蜜糖嚟嘅。呢個呢隻，呢個隻。酸酸地都幾喎。呢個反而係真實啲嘅酸酸地。呢個係平時嗰隻蜜糖啊，BBQ 蜜糖直頭係。
呢隻好似反而真啲。 Dia ada pahit-pahit sedikit, dia ada mengandungi apa itu, Oh. dia punya makanan. 攝影師姐姐試下先，呢個就係呢一支高身嘅，佢話。我一定係買呢個，係啦呢個係比較。攝影師姐姐覺得點？你可以買呢個。係咪平時燒烤蜜糖呢？就係有啲分別。呢個咧10蚊一個 K 帶甜嘅。甜係呢個甜啊，呢個純甜，呢係純甜嘅，即係呢支咯，呢支大嘅，呢支大嘅純甜。而家呢支酸帶酸酸，你覺得好啲，就係呢度嘅品種。買啱細嘅咯，耶！買咗呢一個，我哋大家都覺得第一個飲嗰個咧係好飲啲，就係呢度本地出品嘅，係啦。咁我哋買啱試下啦。咁而家睇下下一站去邊度先？耶！咁話咁快咧就到咗另一個景點啦。咁呢度係邊度咧？呢度就係 Longhouse 啦。咁而家咧就除鞋一齊行入去望下先。哇！真係好長喎，果然係長屋啊！佢哋話呢啲咧其實好犀利嘅，有散熱功能㗎。係啊，散熱。你喺呢度咯，呢啲唔知咩草啊？你唔覺得而家唔熱嘅咩？好正中午㗎喎，係咪？出邊好熱㗎喎，呢度唔熱喎。係咯，佢又冇風扇，你睇。我真係有得租嘅，問咗啦，阿英120蚊一日啊，遊客可以嚟住一晚，體驗下，包食宿添啊，120蚊。我包晚餐。呢間房佢俾我哋拍下啦，嗱120蚊，係啦，就咁樣，有2張床，佢有蚊網㗎，俾埋你，有毛巾，好似係包早晚餐係咪啊？2餐，夠晒傳統啊，可以體驗。呢個機器係將啲粟米磨成粉咁犀利啊！即係好似豆漿啊！係咯，我識北雞點㗎？磨成粉啊！好哦，幼啊！呢份。係咯。哦，呢啲係中嘅。哦，中嘅。示範下中同埋石磨成粉，粟米粉就咁出嚟啦。係啊，即食示範中，辛苦你啊！你睇下。呢個就賢淑嘅女人啊！嗰個年代，靠你㗎啦。係啊，食飯食粥靠你，食粟米食粉靠你啦。咩加料啊？即係佢哋嚟中。喺嗰度磨下，哇！呢個應該重好多。係賢淑嘅妻子就咁啦。收啊！有收啊！我收啊！收啊！你都收啊！大家都開心。你想影咩？你要約嘅？你朋友。你。有收啊！好開心。OK。開心晒。耶！嚟咗呢一度啦，咁啊而家咧中午咧太熱啦，我哋話咧唔去一啲嘅即係 Tip of Borneo 先，晏啲先去，咁所以不如嚟下呢一個古達嘅係菜市場行下啦，睇下啦，咁我哋就到咗啦。快啲嚟睇下先。香蕉王，香蕉。哇！香蕉，5蚊雞，4蚊雞 ，BB 蕉，好隻嘢睇，手指咁長嘅啫。都入嚟睇下，佢都乾淨同埋先進咗好多咯，我覺得。因為而家入到嚟呢度咧，一啲都唔熱喎，而家都正中午嘅喎。佢都係有啲風扇咁樣，都有好多呢啲嘢賣。雖然有好多檔都閂咗啦，因為佢哋唔會開到咁晏嘅，聽呢度人講。即係可能早上嚟就會多嘢買啲，我有呢啲煮嘢食 herb sauce。過嚟對面度咧有呢啲，係啊，古達原來好出名呢個鹹魚乾、辣椒醬、蝦醬嘅。
我已經買咗蝦醬啦，咁叻嘅。哇，辣椒乾都有喎，你睇下，係啲鹹魚乾，呢個吊桶仔都有喎。呢啲話魷魚，哦，曬乾咗嘅。我表姐話呢度咧就會平過KK 市啊，係啦，市中心啊，始終。Kids run through the colors, chasing bubbles in the haze. Clouds on fire, sun begins to leave. We drive out to the water, paint our names into the sea. Freedom inside, wind in my shirt, I'm alive. Laughing with strangers. 到啦，就係今日呢一個旅程嘅重頭戲，重點之重。呢度就係我哋要去揾呢個婆羅洲之巔啊，係啊 ，Tip of Borneo 啊，就係呢一個沙巴最北嘅地方。幾 sweet，hello， 拍住拖啊！嚟到呢度都浪漫啲啊，真係。係啊，大個地標。係咯，追住日落好靚喎，同埋都好多人喎，一齊同我哋行，好舒服。而家呢個時段，係啊，哇！我哋去緊呢個天涯海角，到咗啦 ，The Tip of Borneo， 呢個婆羅洲最北邊，係啦，叫婆羅洲之巔。嗱，大家知道啦，沙巴個地圖啦就係狗頭嚟噶嘛。咁而家咧，其實咧喺呢度下邊咧望落去咧，就係狗嘅耳朵最尖尖嘅位置。呢個就係天涯海角。哇！你睇下幾靚，南太平洋海呢度啊！我哋就喺呢度啦。呢個係咩個狗頭咧？咁呢個就係個耳朵尖尖。呢個就係 Borneo 啦，哇！難得嚟到呢一個 Tip of Borneo， 有咁好嘅天氣，咁你做咩啊？梗係要咧同大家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下呢一個 Tip of Borneo 啦，去片。前面島嗰度就有個燈塔啦，幾靚！哇，今日真係天氣好好。哦，落到嚟呢度啦，天涯海角最篤篤嘅地方，耶！哇！好啊，影下相先。
好，3、2、1。The tip of Borneo in Kuret Sabah, stunning features, panoramic views of blue crystal clear water crashing against rocky shorelines. What a relaxing place with scenic and natural beauty.咁啊睇完咧好靚嘅日落啦，咁而家就開始回程啦。咁回程中途咧，因為我表姐話咧，喂，古達咧花生好出名㗎喎，咁所以就嚟埋呢一站咧去買花生做手信。咁佢哋已經好開心咁樣咧揀緊啦。咁我哋去睇下先。古達花生好出名，睇下有幾出名先。試下先，佢話可以試下，佢話試下好食先至買。我有大粒有細粒，大細粒呢個香嘅，紅花生香喎，幾好味，好唔好食啊？啊，睇下表姐介紹邊隻先。呢個咩嚟嘅啫？介紹買呢隻點講咧？呢度本地嘢咯，但係我唔知咩嚟㗎，甜甜地，唔會好甜，會好硬喎。係咁樣啊！哦，唔係好硬嘅喎，攣到，但係脆嘅，唔會好硬脆嘅。睇你中唔中意食咯。咁就已經咧係翻落嚟啦。頭先咧都滿載而歸，一人咧一包花生買咗。咁落到嚟呢度之後咧，就話想食下呢一個係啊芙蓉燒蟹，咁啊嚟呢一間啦。咁我哋今晚呢個晚餐咧係啦，就會喺度食。咁而家入去睇下先。耶！終於食到呢一個咧薯仔菜框啊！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乾咖喱牛肉，呢個係三大天王。乾奶油蝦，乾奶油蝦耶！呢個都係出名嘅。耶！齊齊開飯，食個蟹，好開心啊！玩咗全日啦，耶！搞掂，食嘢，冇錯，食咯。好，呢一個咧係濕奶油蟹嚟咗啦，咁嚟得芙蓉燒蟹，梗要嗌個蟹食下啦。咁我哋嗌呢個煮法咧濕奶油咧係因為咧有嗌到呢一個饅頭嚟到點啲汁，所以就嗌呢一個啦。呢個係煙燻雞啊，我哋嗌半隻啊。都好正，煙燻雞係啊，呢個有個醬嘅。哇，終於嚟咗啦！呢個炸饅頭，我嚟點呢個濕奶油蟹食嘅8粒啊！你好中意食啊？快食！大家估下呢啲係咩嚟嘅？頭先擺晒喺度嘅。哎呀，咁靚嘅，估唔估到係咩嚟嘅咧？3、2、1，開估。哇！你睇下呢間。芙蓉燒蟹幾多人嚟食？幾多香港明星嚟食？哇！哇！呢個啱啱攞獎嘅，耶！破地獄，耶！跟住古山又嚟咗，阿古老闆，啊好新喎！睇下呢個幾新，係啊，因為樓上咧呢度咧仲有房嘅，係啦，即係樓上咧仲有一層，呢度2層，咁樓上咧有 VIP 房嘅，好。我哋睇下幾錢先，今餐巴拉巴幾多錢啊？今餐好開估睇下你一餐係幾多錢先，食咗就係馬幣351個半。呢個頭先咧喺度食飯嘅時候咧，朋友都話：哇，好食！每碟餸咧都走讚。咁咧特別咧覺得最出色咧就係嗰個係煙燻馬來雞啊，因為個煙燻咧做得好正。另外咧三大天王啦，同埋呢一個咧係奶油蟹都好味。仲後咧仲要攞埋個饅頭點埋個汁咧，真係唔錯。下次你哋可以嚟試下呢一間啦。耶！咁今晚咧就食完啦。咁呢一餐咧都係咧好味道。咁咧就今日啦，好開心啦！咁誒去咗呢一個古達玩啦，咁咧就玩足全日，好開心。同埋你見到好靚嘅係啦，Tip of Borneo 啦，天涯海角等等。咁我見到大家咧咁難得一班人啦，咁可以一齊咧離開KK 市區咧去玩咧，都真係唔錯。咁好啦，咁睇我哋下一次咧分享啲乜嘢？我哋下條片見，拜拜。